旅遊業話就講到呢度啦。係啦，跟住下一 part 我哋講目的地咧，就到時要去翻 travel bag 咧，先有睇重播啦，因為我會剪翻去 travel bag 嘅。好啦，咁啊，三位今日又帶我哋去邊度玩咧？上次講開飲溫泉水啊，所以我諗下，咦，不如今日就直接講呢個羅馬浴場啦，啱啱去完。好，我哋就講下羅馬浴場係點樣咯。係啊，嗱，我哋成日見去日本就係浸溫泉，英國叫 bath 嘅地方。咁我有去過。日本咧就溫泉大國啦，大家知道，你去日本玩就一定要去浸溫泉噶啦，基本上呢啲泉水靚到不得了，因為多火山。但係咧，其實歐洲好多溫泉，我知道阿潘一陣間都會介紹一個歐洲好出名嘅溫泉。Yes。地方咁咧，其實而家呢一個羅馬浴場，我諗你應該都聽過啦。佢係公元43年已經喺度噶啦，有史料記載。但係聽聞話有啲口耳相傳嘅資料咧，就話佢其實早過公元43已經喺度啦。咁所以咧呢個羅馬浴場咧，其實係已經差唔多接近有2000年歷史，就喺維多利亞時代咧，俾人哋掘翻佢出嚟嘅。咁因為以前最早期嘅英國咧，其實係羅馬人統治。大家如果喺英國有玩去 York 啊嗰啲地方咧，其實會發現咗好多羅馬人嘅遺跡喺度嘅，即係羅馬人統治時期嘅遺跡喺度嘅。咁所以呢一個咧係其中一個，所以呢個仲要係成為咗呢個世界文化遺產。咁所以如果大家咧去開倫敦玩咧，其實倫敦過嚟呢度係個零鐘頭火車嘅啫，即係可以即日來回嘅。其實佢唔大嘅，即係可以睇嘅嘢唔多嘅，就好集中喺嗰個羅馬浴場周邊嘅，咁所以可以即日來回咯。但係我想問啦，呢個online 姑啊，呢個而家冇人浸，其實係咪可以浸噶？浸唔浸得啦？因為咧呢個有古仔嘅，其實佢喺維多即係 Queen Victoria 嗰段時代掘翻出嚟嘅時候咧，曾經一路去到1977年定74年咧，佢都係開放呢個羅馬浴場俾人哋浸得翻嘅。咁但係有一次，因為有個女仔浸完之後咧，染咗一種病毒啦，跟住死咗啦。咁跟住佢哋化驗啲泉水咧，就佢哋冇做過濾啊，即係唔好似日本人會過濾過先拎出嚟俾你浸噶嘛，佢冇做呢個功夫，就係一路佢係喺邊度個泉水一路流出嚟，佢就流落去呢個池度，咁所以感染咗病毒之後咧就死咗，咁啊驗完之後就原來發現啲泉水有病毒，咁所以最後咧就而家淨係可以觀看嘅啫，不能夠浸嘅。係嗱，V 仔問你，三埋你入到去呢度，有冇覺得好攰，個身體好重啊？咁樣入到去好裏面博物館裏面嗰 part 咧，係覺得好局促嘅，但係出咗嚟呢度就冇嗰個問題。我懷疑係因為佢裏面，因為佢呢個成個羅馬浴場係點講咧？一個好完善嘅溫泉設施，我甚至會覺得2000年前已經進步過日本人啦。一陣間可以講下點解你會入到去覺得咁重，因為佢裏面嘅設施令到佢會困住晒啲嘢喺裏面。唔係啊 ，V 姐問你啊，你係咪嗰啲高齡人士啊？會唔會感染到一啲？佢話佢濕氣重喎。濕氣重咩？高齡人士唔係攰㗎，高敏人士係會唔舒服、頭暈或者頭痛，係嘛？好，或者想嘔啊。咁咧嗱，我去呢度咧有個即係想慳錢咧有個 technique 嘅，早啲買飛咧，網上面早一日買飛咧就好似26磅，平少少啦。咁如果你當日買飛就好似28磅。咁咧，但係英國咧有樣嘢好，英國嗰啲門票非常貴，但係佢非常貴得嚟咧，就一定係跟導賞機嘅。咁啊，大家要留意啦，呢個導賞機咧搞到我嘅手咧做咩放大個幾禮拜，因為咧個導賞機咧係冇 headphone 㗎。你要咁樣聽住，好似電話咁樣聽住。要咁樣聽住㗎，我係好難行呢啲嘢㗎。咁佢去到每一個有個牌，所以13號咁你撳13，咁跟住你就攞起嚟聽。咁你就會企喺嗰個位就聽到可能係2-3分鐘，但係成個導賞機你聽晒咧，差唔多個半鐘啊！咁我提議大家戴個頭箍住，接住個電話入去。
我痛咗係啊，成個禮拜，跟住以為好翻，琴晚拎起個煲嘅時候又再整翻嘅時候，我而家呢個手踭呢個位好痛啊！跟住我星期五六又落倫敦，又繼續去睇博物館同睇閱兵啊！我希望下一集可以share 去睇閱兵嗰個情況你睇，唔係我去閱兵，我去睇閱兵。睇月餅當然啦。英皇閱兵啊，佢生日。哦，咁咧，係啊，我而家隻手仲痛啊！我想快啲好翻，因為你落到去嗰啲廟師入，我又要再聽導賞機，好驚又係呢啲嘅，你戴個頭箍落去啦，咁啊黐住或者揾個膠紙咁樣捆住自己，箍住佢嗰啲。箍住自己。咁但係我覺得 OK 嘅，因為導賞機好幫到大家嘅。以前咧去博物館咧，呢啲導賞機要俾錢租嘅，咁啊大家都會慳咗幾廿蚊就唔租。而家咧其實歐洲好多呢啲收費嘅，佢都會俾埋個導賞機，只不過係嗰個導賞機係有冇其他語言？我呢一部好似係得英文，哦，OK，得英文。係啦， OK，就我要考listening 咯。係 OK，整翻個 apps 啊！有啲博物館而家係有 apps 㗎啦，譬如去 Versailles 凡爾賽宮咧，係有個 QR code，你嘟咗個 apps 咧，就可以喺自己部電話戴 earphone 聽，係，係啦，嗯，咁係 OK 嘅。咁你會見到而家入到去咧，咁其實入去嘅時候咧，就會喺個上面嗰點講咧？呢個詞咧其實係起喺低過我哋即個路面嘅下面嚟嘅。係凹咗去，即係係啦，凹咗落去嘅，即係如果睇翻頭先第一張相，你會見到。係你撳翻第一張相，係啊，呢張相咧就係我喺排完隊入去嘟咗張飛，跟住係冇經過任何樓梯，直接入到去個位嚟嘅。咁所以嗰個浴池係起落咗嘅，所以 that's why 點解 V 仔會覺得個人好重，因為係落咗去地底嘅，嗯，即係嗰啲嘢會濕氣，嗰啲嘢會困住咗喺個底咯。咁其實一路行都會有而家你見到呢啲咧，都係以前佢嗰啲浴場嚟嘅，不過而家就唔俾人入去噶啦，即係唔俾人浸噶啦。咁但係咧，仲係有泉水流緊出嚟咯。咁你會見到多數都係綠色嘅，因為如果你近睇頭先佢重點嗰個浴池咧，你望落去咧，其實佢有好多嗰啲海藻嗰啲嘢喺度，其實污糟嗰啲水。係嘛？係啊，但係我咧睇過阿蔡思貝咧 N 年前喺 TVB 做咗個節目咧，你哋去 check 下貝遊歐洲啊叫做。咁咧阿蔡思貝又嚟到呢一度嘅，佢咧就做咗一樣嘢咧，我覺得係好唔啱嘅，我唔知點解嗰個 TVB 會俾佢出。佢就同大家講，佢見到有啲佢就話咗唔可以，即係官方話唔可以掂嗰啲水，話污糟嘅。我目測都係污糟嘅。佢咧就唔係攞嚟飲，佢就話啊，我咧就見到咧其他人都係攞隻手落去撈嚟摸下啲水，咁應該都得㗎啦，應該都冇事啦。咁佢自己就攞隻手擺落去，但係我係見到嗰個污糟程度咧，我係唔會夠膽擺隻手落去，同埋我唔覺得呢個係一個電視台會出嘅一段嘢咯。係照剪落去。佢冇剪呢 part 咯，即係照播咯。咁但係其實真係唔好摸啊，真係好污糟嗰啲水。但係咪溫泉嚟嘅？都係屬於即係有暖溫泉嚟㗎。嚇，OK。我飲啲水係少少微暖。係微暖嘅，OK。係啦。咁咧其實呢度點解會睇咁耐咧？我睇咗差唔多2個鐘咧，就係因為佢係其實係一個 museum 嚟㗎啦，已經。除咗頭先你見到嗰個綠色嗰個水池嗰個位係真係2000年流到而家之外咧，其實側邊嗰啲建築物咧係重新起過晒，就係維多利亞時代起嘅。係因為其實佢喺個地底度掘翻出嚟嘅，所以嗰啲嘢爛咗。咁但係佢會掘嘅時候會掘得好多以前嘅嘢出嚟，其實都掘得幾多。如果你問我，即係2000年都冇侵蝕晒咧，其實我覺得嗰陣時羅馬人啲技術其實都幾叻嘅。呢啲係佢哋掘咗9包，唔知9包8包，佢哋以前羅馬時代嘅 coins。哦，係掘咗好多出嚟，而且你見到嗰個樣係好完整嘅。係咯，冇腐蝕到喎，好似係啊，即係佢，你諗下當其時佢2000年前嘅人嘅技術可以去到，佢啲嘢 keep 咗2000年喎，好勁咯！而且佢咁濕氣咁重咧，都冇嘢喎。係啊，嗰陣時候除咗呢個浴池，佢裡面仲有神廟㗎，成個一個社區咁樣㗎，係啊，個配套好好，所以我成日覺得佢仲勁過啲日本人。2000年前人哋已經諗到啦呢啲嘢。日本人而家先諗到，日本人其實嗰個溫泉文化個歷史係唔長㗎，其實
即係真係咁有規模嘅溫泉，日本人係唔長嘅。但係2000年前嘅羅馬人喺英國已經有個咁嘅規模。阿列大夫話有外星人教曉佢哋噶。嘿，我都信啊，但係咧有啲嗰啲叫咩啊？有啲人咧睇到逐一擊破㗎，埃及金字塔都逐一擊破緊，係唔關外星人事㗎。係啊，阿莊都話唔關外星人事喎，佢話咁搞錯係啊，喎。巨石陣都話唔關㗎，但係我係信有啲超高智慧嘅生物。嗱呢一度咧，開始慢慢解釋到點解烏仔佢覺得個人咁重。嗱呢度有好多磚，見唔見到佢係一塊塊磚咁樣搭起咗？其實咧，佢係一個桑拿房嘅下面嚟嘅。係。我哋而家桑拿咧，咪側邊有個大嘅桶，跟住有啲石，咁啲石就好熱，咁你就散咗啲熱氣出嚟，係啦。但係以前羅馬人咧，其實佢去呢度咧，呢度就係發熱嘅地方嚟嘅。咁咧嗰個桑拿牆就起喺呢度上邊。哦，即係呢度係愛嚟擺啲火落去，炭落去咁樣。即係一啲慶祝係啦，嗰啲石啊，磚塊係啦。哦。咁下一張相就會點樣做桑拿房。係好。嗱呢個咧就係嗰個桑拿房，下面咧就係頭先你哋見到嗰啲嘢。下面就見到嗰啲嘢，就係呢啲啦。頭先你見到呢啲，係啦。咁啊，上邊就係咁樣啦。就係呢個桑拿啦，就即係個類似桑拿拿嘅概念，係啦。咁你諗下，以前日本人都係近呢幾十年先開始喺溫泉設施裏面整桑拿，因為而家日本人係好中意焗桑拿，唔知點解喎，大家好中意焗桑拿嘅 Covid 之後。學咗芬蘭啊，我懷疑佢哋好中意芬蘭噶嘛，日本人。成日都叫我宣傳桑拿，我話喺香港桑拿文化咧係另外一回事嚟㗎，唔好再 sell 香港人就玩桑拿啦，因為有啲華人去桑拿劈友咁樣入去。紋身公仔佬先去㗎桑拿浴。係啊，但係你諗下2000年前羅馬人已經係好有規模啦，呢個係好有規模嘅嘢，所以點解 V 仔會覺得個身好重？因為你其實你見到佢所有嘢都喺個地底度進行，咁所有嘢都係混晒喺個地底嚟。我以為佢講緊鬼啊，裏邊有啲鬼係暈同埋頭痛咯。wing，我試過去大英博物館係試過，好 wing，去到埃及嗰個位。邊個啊？我另一個拍檔啊 Vanessa 你識唔識啊？佢話睇M+ 嗰個啊，M+ 嗰個埃及博物館啊。故宮我冇試喎。佢睇埃及嗰個啊，佢上次而家係咪搞緊埃及嗰個展覽嘅？佢話咧，我睇咗啦，睇到我冇試啊，因為冇木乃伊嘅嗰度。但係有木乃伊嘅箱啊嘛，係嘛？箱啫，冇啊，我冇事啊，嗰個我都以為會有事，冇事。大英咧，我有啲好高敏嘅朋友，嗱，我嚟緊會去大英博物館，因為我諗下我臨翻香港之前唔使錢，我就想再睇多次。我就好想再去多次睇下，我係咪再 wing 係 wing 到，我覺得係快啲睇完走啦，快啲睇完走啦。咁犀利，我有朋友係頭痛咯，一路喺度頭痛。咁你有冇帶埋個羅庚去睇下會唔會喐啊？我喺 Fact 嗰度見到啲羅庚自己喐噶，入到間屋裏邊。我冇帶指南針過嚟，係嘛？我相信會有好多靈體喺嗰個位嘅。你因為去到大英已經係有真嘅木乃伊喺度啦。係啊。阿飛鷹幫話唔覺喎，飛鷹幫萬事都唔驚嘅，佢真係。佢唔驚啊，佢陽氣重啊。陽氣重啊，真係。係啊，我其實唔係高敏人士嚟㗎，但係都 feel 到啊。你係 feel 到嗰啲氣場咁樣衝埋嚟你自己個人度㗎。咁犀利？係啊，我都要去喎，幾好玩喎，我覺得。幾好玩嘛？幾好玩。我再試多次先星期五。睇下今次有冇。係啦，咁佢裡面仲會有好多呢啲呢個唔記得係咪游泳池嚟嘅？類似咁嘅嘢啦，佢裏面係一個好完善，仲有gym 嘅做 gym 嘅地方啦，有交誼嘅地方啦，有啲俾佢做按摩嘅地方啦。係咪好正啊？諗起都覺得正。係咯，嗰陣時已經係咁咩㗎咯，已經。係啊，我相信佢而家係呢個羅馬浴場係當其時佢哋羅馬人係真係消遣唯一佢消遣嘅地方咯。咁啊，呢度就係落到去下面影啦。咁你見到上面嗰個位就係我哋入場嗰個位嚟嘅。咁而家落咗喺下面，咁啊全部其實都喺個地底度嚟咯。係，我記得我有去過呢度噶。我記得巴府好似係彭定康嘅故鄉添啊。
我冇記錯嘅話唔記得啦。嚇。咁咯，咁你見到其實都多人㗎，但係因為大家都好流水式，即係佢條動線設計得好好啊，嗯，所以咧你就唔會覺得有好多人聚喺呢一度咯。係我冇咩打成日都話香卡位啊，係港咧嘛？因為，M+ 冇咩唔係啊，呢度好多人打卡㗎，我嗰日都成日阻住人哋打卡㗎。係即係好似 M+ 啊，或者故宮咧，香港做呢啲係好渣嘅，嗰條動線設計得好差。你呢度咧，佢設計得條動線係好好咧，你個人咧唔使有指示牌㗎，你係。個人好自然就跟住佢行㗎啦。唉，我去好多博物館都係咁噶，你行到亂晒龍噶，其實會不知不覺間係啊，但係如果佢設計得好咧，你係好自然跟住嗰條線行，咁你啲人就唔會聚住喺一個地方。嚇，同埋會睇得晒所有嘢啦。有啲係要翻轉頭睇唔到噶啦，咁樣係啦。飛鷹波問得好好嘅問題，裡面真係有個詞咧係有掉銀仔落去嘅，咁但係咧嗰個就係以前羅馬人係會愛嚟掉銀仔落去，而家就唔準掉銀仔落去。但係佢唔係一個許願詞，即係一個普通嘅詞咯。但係見到個詞底有好多銀仔，係嘛？OK，係啊。係咁啊巴閉呢個咧，肥棒頭先有啦問，好，嗯，有人問係咪仲有泉水？你睇見到係不停有泉水流緊出嚟㗎。裡面仲有博物館，仲有一 part 咧係真係影咗一個泉口啦，係不停仲有溫泉水係咁流出嚟。係。但係有冇話幾多度咧？冇啊，冇嘅。冇液 OK，體，係啦。好，呢個就可以飲呢個咧咯。係啦，行到最尾就可以喺呢度飲個水啦。嗰日 V 仔話好難飲，我因為 V 仔未飲過最難飲嘅溫泉水，我喺日本飲過真係好難飲。呢一個啊可以吞到落肚，其實佢係微微有嗰啲好微量嘅硫磺味啫，唔算好嚴重。係嘛？係咯。不過溫泉水係有啲功效嘅，聽講，所以點解係啊，要佢好多飲？ mineral 啊嘛。係啦，咁跟住咧，行完嗰個羅馬浴場，其實附近仲有啲座堂啊，圍住個羅馬浴場，其實都有啲嘢行嘅。咁同埋頭先 V 仔問我有冇去嗰個 Plum Room 度食 tea，我冇啦，因為好熱啊嗰日去，我淨係嗱嗱係嘛？聲走翻出去揾一個有冷氣嘅地方坐低食飯。我去食嗰啲墨西哥嗰啲脆餅，因為嗰啲脆餅一定會用好多番茄啊、啲凍嘅嘢咧、啲沙律咁樣嘅嘢去整咧。因為我實在太熱啦，你頭先 V 仔都話好重，其實裡面係有啲焗㗎，即係可能係韞住咗啲空氣，同埋你有溫泉水，溫泉水有啲溫度，咁係熱嘅。啊，最慘咧，好多地方冇冷氣噶嘛，你哋英哇！我嗰日咧國喺呢個 Bath 咧翻去 Bristol，我住喺 Bristol 嘛，探朋友。我嗰程車15分鐘，佢嗰架火車嗰陣時差唔多29、30度出邊，嗰程火車15分鐘係冇開過冷氣，我差啲喺裏面就中暑。哇！我係咁啲汗係咁滴滴滴滴滴到未啊？到未啊？15分鐘車，明明我嚟嗰陣時候好快，嗰15分鐘度日如年啊！你帶風扇仔啊嘛，喺度 V 咁樣吹住我冇啊，自己。我去過冷氣唔開噶嘛，架火車，我去程係冇事噶嘛，哦，去程係有冷氣嘅架火車。旅程有冷氣㗎，哦，咁其他人都係好辛苦啦。如果大家係都係捱咯。大家都係捱咯，坐喺度。 15如分鐘，果嗰好彩15架車佢哋分鐘。去落倫敦咁啊，死咗個幾鐘頭冇啦。我會寧願企喺嗰個車卡同車卡中間嗰位啊。大夫話凍嘢壞脾凍胃啊，唔好嘢壞脾，食咁唔好食咁多啊，係嘛？繼續食啲凍嘢啊！你睇你都係係因為太熱啦，我嗰日真係熱到食咩啊？要唔要生冷嘢啊？呢啲又嗱，呢個咧，呢個就唔係生冷嘢嚟嘅。嗰度附近咧有一個 market，一個 Bath 嘅 market。咁咧我就冇喺度食嘢啦。不過呢間嘢好得意，我見到都幾多當地人特登去買咧。佢裏面有好多嗰啲唔同味道嘅肉批啊、嗯肉卷啊。咁我見到啲人咧有啲買完即刻喺度食嘅。咁嗰個 market 係好細嘅啫。咁但係我都覺得幾得意嘅，即係好多好 local Bath 好 local 嘅嘢咧，都可以喺呢度買到。佢又有書店啦，有糖果店啦，仲有裏面有個好得意，好似一個雜貨鋪咁樣嘅。真係行到入去咧，我以為去咗我哋香港嗰啲屋村商場嗰啲雜貨鋪，不過冇影出嚟，真係好似乜嘢嗰啲五金啊、膠水桶啊，總之屋企要嘅所有嗰啲家品工具，全部喺嗰度買到。嚇！但係我想問呢我冇影到相。
肉卷係咪熱食嘅咧？翻熱咗再食你可以嘅喎。翻熱嘅，但係我見到有啲人係買完即刻有食，咁有啲當地嗰啲太太咧就會可能買嚟夜晚做晚餐咯。你啲鬼佬咩都生食噶啦，我一定要整熱翻食先至好食。佢唔係生嘅，熟嘅，不過擺凍咗啫。係啦，我中意熟，即係熱食嘅，我中意啲嘢。係啦。好。咁咧，跟住我就喺度發現咗一個賣茶嘅地方啦，即係去英國其中一個手信，我覺得係茶葉係正嘅，因為我試過喺哥本哈根買咩百年茶鋪，我覺得啲茶都唔正。哇！呢一個咧，我開佢嗰啲 sample 出嚟聞咧，香到不得了，嗰啲 Earl Grey 超級香。Earl Grey 啊，最真啊！飲咁多茶最真，好怪，我覺得陣味。我飲緊 Earl Grey 嚟㗎。但係我唔知有幾多人中意飲咧？你啊飲啦，嗱，我唔知其他觀眾有冇中意飲啊？我覺得好難飲啊。唔係 Earl Grey 嘅，不過我覺得平時我就覺得 Earl Grey 最易入口嗰個嚟，即係竟然啊！我啲 Earl Grey 唔係用熱水沖㗎，浸㗎。一隻呢一隻咧，洋金菊我都係頂唔順嘅。洋金菊我都有貨啊！我真係唔會同你爭啦。因為喺呢度咧，你洋金菊，我阿爺話即係冇得揀嘅，因為我阿爺都係中醫嚟嘅。我知係列大夫係我阿爺都係中醫嚟。洋金菊佢話都可以暫時解決下你下火嘅問題。係咩？唔係我知係好嘢，但係我飲唔到啊！好多人中意 Earl Grey 喎，原來我中意 Earl Grey 好飲咁樣。我買咗好多茶。我睇阿潘唔識沖茶，唔關事。你沖完個茶包咧，1-2分鐘要拎走個茶包，你唔好浸，一浸落去浸得耐，啲茶會苦嘅。同埋你一係飲 cheap 嘢，嗰種味道一飲落去就哎呀，我搞唔掂啊！真係嗰種茶。係咩？係啊，2隻洋金菊同埋 Earl Grey我都搞唔掂。你快啲翻香港，我沖俾你飲啊！我有一次喺阿張生屋企啊，張敬軒屋企，佢沖咗壺法國嘅 Earl Grey 俾我飲，我仍一試難忘。最後我就忍唔住就買咗佢嗰隻牌子嘅 Earl Grey，跟住發現法國嘅 Earl Grey 其實都幾好飲。係嘛？佢沖啊，我又想試下飲下啦。Earl Grey 點解會似香水？因為佢加咗啲嗰啲 citric 啊，嗰啲橙啊或者金桔嘅一啲 flavour 落去，所以就有嗰陣好似你覺得香水味嘅嘢。係。喂，阿列大夫阿爺都係啊，中醫啊。我阿爺都係啊。係啦，可以用果皮沖茶啊，咁樣佛手柑擺。係啦。我都未試過。咁所以就會有嗰種，你哋覺得如果佢嗰啲加得唔好咧，就會覺得有陣香水味。如果加得好，譬如我中意浸嚟飲嘅，即係擺室溫水浸啦。即係而家我呢度呢幾日都仲係凍啦，咁我就擺室溫水浸咯。浸嘅時候就冇咁大陣嗰啲苦澀味。係，但係我始終中意飲普洱。普洱我最中意。阿伯嚟嘅。阿伯係啊，普洱。普洱係我以前都唔識欣賞噶，但係真係中意飲普洱。跟住我有一次去景德鎮，喺間茶館嗰度，哇，好細間嗰啲，好文青嘅，一間淨係得2台嘅，哇，好寧靜啊，難得啊，去到哇，飲嗰個白茶，跟住加啲陳皮、老陳皮落去，哇，又係好好飲嘅，係啦，呢啲啦。我驚為天嗰次真係喺昆明飲，即係雲南，真係飲陳年普洱。陳年普洱。我最後成餅買咗翻屋企。哇，係啊，我都有啊，我都有一餅嗰啲。係你沖到黑晒咧，但係你香港嗰啲少少深色少少咧，嗰啲普洱你飲落去好苦澀噶嘛。佢係成杯有蜜汁咁嘅，但係都係唔會有嗰啲苦澀味嘅。係啊，普洱好嘢，再加陳皮菊花。我咧想問下列大夫啊，題外話問一句啫。有人話菊寶咧會生癌症噶，我嗰陣時聽，所以咧我飲菊，我本來好中意飲齋嘅菊花，咁啊再想加落去嘅，但係聽過有人話咧飲菊寶咧會生癌，咁我唔知啦，要求證下啦。你可以寫翻俾我睇。好，咁啊最後仲有咩？哇，賣書啊！最後我哋賣廣告啦。因為咧京都本書啱啱出咗啦，但係暫時應該淨係喺台灣而家有貨，因為台灣出版社出嘅，咁啊就台灣博客來可以買到書，咁但係應該我估1個月之後喺香港成品應該會有，咁所以就關西，我係關西嘅代表，
所以和歌山同京都咧都可以買到我嘅書，即係可以買到呢兩本書去玩呢兩個地方。係啦，有人話喂，唔跟阿潘唔跟阿三米去旅行點樣啊？買下呢個本書，買下三米本書就自己去咪得咯，唔怕貴啦。驚貴嘅朋友，自己去就有自己去嘅問題，因為有啲嘢就要呼我先可以去到嘅。係啦，因為嗱而家咧啱啱你上次提一提啊，鳥取啊，啲人啊係咁 WhatsApp 我係好多反應啊，話喂你係咪真係搞㗎？係咪真係搞啊？嗱點解我哋會搞鳥取啊？因為阿三係鳥取嘅代表嚟嘅，咁啊一定咧會有當地嘅政府 support 嘅，所以我哋如果要搞鳥取團咧，咁係一定會有啲唔同嘅，即係唔係出邊嘅團嚟嘅，咁啊點解又會貴少少咧？咁樣咁啊我哋行啲嘢即係有少少唔同啦，咁樣咁啊我咪後咧，其實同阿三米已經講咗你哋嘅嘢㗎啦，即係你係咁 WhatsApp 俾我，我將啲嘢全部轉達俾阿三米，咁啊睇下三米有時間就會去處理呢個團，我唔知最後會唔會搞得成啦，唔知會唔會公佈啊？而家見啲數就有啲眉目嘅，但係即係都係未夠10個啦，即係我見10個係最安全，我哋一定搞到。係啦，如果10個，而家好似6、7個嘛，我哋數。係啦，唔計我哋5個，6、7個啦。係啦，係啦。潘太會去啦，應該。係啦，如果你哋去潘太都會去嘅，係啦，自費㗎嗱，我自費嘅潘太係講明先啊。係啦，阿潘除咗會幫潘太嗱，潘太喺度，阿潘一定有領相啦。咁你可以裝到阿潘同阿潘太一定領相，我要呢張一模一樣嘅，佢唔夠膽 say no 啊，一定。大夫問幾時啊？大概如果真係搞10月或者11月啦，我哋都要同旅行社商量下先。係啦，好多朋友仔即係都話10月、11月係好時機嚟嘅，係啦。係啊，即係涼啲啦，同埋有蟹食啦，我哋。係叫埋撒姨去，撒姨好忙啊，請唔到佢啊，下次先啦。撒姨就撒姨又揾工啊嘛。嗱，聶大夫你真係，如果你想去，留意住我哋嗰個應該好多朋友仔都識你啊，到時佢應該會 WhatsApp 你噶啦，係嘛？係啦，咁樣我參加唔到，你冇辦法，你農曆年之後，你預我哋呢一團搞得好，咁我哋好快開第二團，我就你過年後。過年後希望得啦。係咪先？呢團做得好，因為我會聽咗你嘅意見先，因為會翻去試下同鳥取嗰邊傾下，有冇啲乜嘢，然之後再同旅行社再傾下。最緊要定出日子先。阿 K 好似都話有興趣嘅嗱，我唔知啊。嗱，而家如果計埋 K 真係有差唔多10個噶啦，7、8個噶啦。但係睇下你出咗價錢。咁但係你哋預咗唔係 EGL 嗰啲價錢咯，我驚你哋誤會，即係你睇到啲 EGL 啲大團、沙團嗰啲，可能5、6千蚊啦去到鳥取，但係我哋一定唔會㗎啦。你見到上次和歌山係大概和歌山再平少少，因為和歌山啲住得靚嘅，我哋係。但係今次我哋就全力去食蟹、食海鮮、食牛肉。因為咧，嗰啲大團30幾人咧，我諗好多而家我哋在座嘅觀眾咧，佢哋要求嘅一啲質素都要高啲嘅，佢哋唔想咁多人，最多10零人好啊。我哋就係呢啲團咯，即係10個8個咁樣，最好起碼10個啦，10個大家都可以再平啲啦，咁樣係啦。啊，新馬灘話11月可唔可以咁樣？我計咗你噶啦 V 仔，其實但係都要睇個價錢啦。我唔知大家。即係你唔好期望係 EGL，一出你哋又話貴嘅，因為嗱一定係過萬啊！我可以同你講，一定係會過萬。過萬係啊，因為你唔係 EGL 嗰啲團30幾人啊、20幾人嗰啲，咁啊同埋佢行啲大路嘅嘢一 lock 過攞一定係平嘅。咁我哋行嗰啲，因為阿鳥都講咗，再講多次啊，就係阿三係鳥取嘅代表，咁有政府 support 嘅，但係。即係有啲唔同嘅嘢啦，咁樣咯。係啊，就我只係可以盡量攞到鳥取縣有啲咩 sponsor 咯，我哋個團盡量去令到嗰個價錢降低啲咯。阿 Kiki 話：我上次去沖繩都唔平啊，加埋導遊21個，我哋唔使咁多人，我哋少人，大家自己都圍內都識嘅，大家都係可能係觀眾嚟嘅咁啊。同埋少人，我哋真係可以去到啲我好想帶大家去啲餐廳，因為嗰啲餐廳未必係做團客㗎。係啊，即係可能我最多咪嗰個範圍最多我坐12、13個，如果我成20個一團嗰啲餐廳我哋訂唔到。係
好笑啊！K 話冇問題啊，最緊要俾日子我啊，咁樣。係，仲要就埋我應承咗我媽11月去北海道，所以我仲要就埋我個北海道 trip。係啦，所以咁啊，如果你哋去，要翻香港再斟酌呢件事係會搞嘅，你哋唔使驚。係啦，啊 Apollo 第一個打 WhatsApp 我㗎，Apollo 係啊，好支持啊！嗱，而家你去咧，搞得成咧，潘太一定去，自費去。嗱，講多次。好，咁啊，嗱，啱啱你就介紹咗嗰個即係英國嗰個 Bath 嗰個溫泉啦。其實我上次我都講過嘅，我去過捷克有個溫泉嘅地方咧，都好想同大家分享下嘅。哇！呢個咧我用手機影嘅，當時係好多年前嘅手機啊。呢個地方你睇下，真係好靚，叫做咧卡羅維法利呢個地方叫做。咁咧其實捷克咧有好多個溫泉啊，例如呢個叫做馬里亞溫泉市啦，或者波傑布拉迪。咁我去呢個名氣都唔差嘅。呢個地方真係呢個溫泉，大概咧距離喺呢個嘅布拉格嘅市中心咧2個小時嘅車程就去嘅。原來咧聽講話咧呢個鎮咧係冇人發現嘅，點知咧阿查理4世啊，即係當時捷克國王啊，喺度打獵嗰陣時咧，見到呢個嗰個地方咧，點解有啲水冒咗出嚟嘅咧？啊，原來就係法國溫泉，而且咧浸落去啊，同埋飲咧都好有療效嘅呢個地方。咁啊，最後咧佢就喺度興建啲皇宮、行宮喺度，咁啊好多貴族都遷入嚟啊，所以咧成為咗一個溫泉小鎮，而且啊嗰啲溫泉咧係免費嘅喎。係咪好似油畫咁啊？我真係好靚嗰日咁啱咧，我影呢張相嗰時咧，所有白鴿飛起喎，跟住就影咗呢張相。同埋嗰時涼涼地行咧，好鬼舒服啊！佢話咧呢個溫泉嗰啲官方網頁稱啊，呢個溫泉咧係世上最有療效嘅溫泉啊！講我唔知係嘛？每年咧能夠幫助12000名嘅病患者。講到咁勁啊！據講呢啲溫泉水咧有助咩咧？新陳代謝、肝臟同埋腸胃功能喎。咁啊唔知係咪啦？咁啊，但係咧唔好飲咁多。我唔知列大夫喺咪度。日本嗰啲都係咁講嘅，係嘛？全部都話溫泉水好啊！嗱，咁啊睇下列大夫喺咪度。如果係咧，究竟溫泉水係咪真係咁正咧？咁我都係飲少少啦，多飲啊壞肚皮。佢話原來咧呢度個地方啊，仲有好多嗰啲叫做溫泉嘅療養院啊，問題係酒店咧俾人水療噶，係啦嗱，好似呢位阿姐咁咧，就揾個暖水壺，再好似聽講話咧，其實唔應該揾啲鐵嘅，即係呢啲水壺我嚟再溫泉，即金屬係啦，唔應該噶，但係唔知啊，呢位阿姐咁樣再出嚟啦，會好似有影響噶，係啦，咁啊跟住之後咧，即係你成個我去到呢度咧就。硫磺味嘅，你聞唔聞到啊？你上次去日本嗰啲地方，個泉都有硫磺味㗎，要睇嗰個溫泉水嘅成分。係有啲冇硫磺味㗎，嗰個成分冇硫磺，因為我去呢度咧，去個溫泉唔係隻隻都係嘅。我去呢度咧，個溫泉噴泉係噴出嚟嘅，哇！全部熱氣嚟㗎，好正㗎！嗰陣時我咧係啊，成幾米高嘅溫泉水。係咁噴出嚟啊！哇有啲熱蒸氣啊，我覺得幾正啊！如果你冬天去咧，哇俾啲就企嗰度唔走啦，跟住就係佢企都唔走嗱，證明點樣係證明真嘅溫泉？大家睇下呢個泉眼就知啦，全部嗰啲沉積物啊，都係咁樣嘅。佢話咧，所以咧去到我去訪問日本嗰啲溫泉旅館啲老闆咧，我試過佢成條嗰啲即係輸送嗰啲泉水嗰條管咧，佢拎出嚟，佢啱啱喺度整緊啊！佢拎出嚟幫我睇咧，都係而家潘影嗰啲積嚟嘅。所以佢話咧，其實佢maintain嗰個溫泉最大個 cost 就係嗰啲管咧係要成日都換，因為積咗好多呢啲礦物質喺度。係啊，好快，佢話好快就積咗喺度噶啦。係啊，我就冇食溫泉蛋啊！阿三米有冇食過喺日本？有。好冇食啊？溫泉蛋咩意思先？其實都係。溫泉蛋即係真係喺個溫泉浸熟嗰啲溫泉蛋，浸過啩應該。佢整出嚟嗰隻溫泉蛋，浸過啲啦應該。兩隻都有食過，有冇分別咧？其實
其實有冇分別，冇分別？我覺得分別唔大。係咯，我都覺得冇應該係啦。咁啊，呢個城鎮啊，有300個溫泉額，但係只係得13個可以直接飲用，就啱啱大家見到嗰架姐喺度飲啊。浸咁啊，溫泉嘅水咧，大概係47至65度嘅。咁你可以啱啱好似阿姐咁自備一個杯，或者咧去到當地咧即刻買。嗱，呢啲杯咧好得意嘅，係啊，全部我嗱係我有上網全部用睇，因為我 plan 緊啊下禮拜我自己去放生日假旅行，我冇去到捷克啦，最後我去咗奧地利啦揀咗。哦，咁我喺度 plan 嘅時候都有見啲人話呢個係捷克，因為通常東歐大家都會好貪心去晒所有噶嘛，佢哋都話呢個係。係必買手信之一啊。係啊，我就冇買嘅，因為我覺得幾貴嘅，同埋都係嗰啲瓦杯。不過咧，佢啲杯嘅設計咧，你見唔見到啊？全部長長咁噶，一個長柄咁噶，啊，方便你擺入去咁樣即刻攞嚟飲嘅，係啦，同埋佢好扁咯。係啦，好扁啊，係啊，好得意嘅都。咁我冇買啦，當時如果我而家住馬來西亞，應該會買嘅，費事。點解唔買啊？你可以當係一個呢啲手信都幾好啊，我覺得，即係嗰啲尤其是畫咗捷克嘅風景嗰啲咧。我買咗第二隻杯咯，冇買呢啲杯，因為我覺得太卡通啊，我唔係太過乜嘢啦。咁佢話咧呢個每個泉眼咧嗰啲味道啊，我上次飲咧大概都係嗰啲鐵鏽味咁樣嘅。咁啊溫度越高，嗰個味道咧就越輕嘅，即係冇咁重嘅。啲反而咧冇咁熱嗰啲咧，嗰個味道就會好重嘅。咁啊，佢話咧有療效作用啦，個導遊當時就話咧，但係咧如果飲得太多咧，係會對腸胃不適嘅。咁啊，大家唔好搏命飲啦。你話啊免費啊，係咁飲係咁飲啊，你會浸溫泉嚟㗎？咁溫泉浸浸得溫泉多咁都可能唔好嘅，即係你浸得太多嘅時候。係咁啊係，咁啊係啦，咁啊大家即係呢個啦，呢個溫泉即係好正嘅。咁啊，其實周邊仲有啲地方嘅，有嗰啲鼠疫紀念處啊，因為佢歐洲成日大鼠疫噶嘛嗰陣時，咁啊仲有個東正教堂嘅，唔知點解我張相冇咗啊？有張相好我記得靚。佢仲有個溫泉餅嘅，咁大嗰塊面咁大個嘅。哎呀，我冇食啊，捷克我唔知啊，原來我我冇食啊。發現咧，其實嗰隻溫泉餅咧，原來日本嗰啲溫泉區都有嗰種溫泉餅賣，即係其實有溫泉嘅地方，佢哋就會好容易發明到嗰種餅，一啲好脆嘅餅嚟嘅，係即係啡色一塊啦，但係咧就脆卜卜嘅。係，而日本都有類似嘅嘢，但係日本就細塊啦，佢嗰啲咁大塊捷克嗰啲，我見到啲相。哦係咩？我冇食過，唔知啊。嗰次我係跟 Klook 定 KKday 嘅即日來回嘅團嚟嘅。咁咧嗰次啊，好懵啊！我唔記得個導遊究竟叫我哋喺街頭等，因為街尾等。哇！我哋幾驚啊！究竟有冇記錯咧？剩翻好少時間，最後我同我老婆講，我哋啱啱導遊講話喺街頭定街尾等，一條街好長噶嘛。咁我哋話好似係街尾。最後都係搏一搏去街尾啦，啊！點知真係去啱咗，費事咧遲到啊！遲到咧你要你哋驚唔人等，驚啊？跟呢個人大團，唔記得咗街尾街頭等。噏完啊，噏完之後嗱，街頭等啦，咁啊，哦原來最後係街尾等，好彩上次記得嚇，仲要潘太都係咁，唔係淨係你一個。去玩啊嘛，好開心啊！咁啊介紹完就四散啦，出去影相啦，哦玩到好開心之後，咦夠鐘咯喎，睇住我哋預翻15分鐘，慢慢行翻去，跟住行行開始大家懷疑啊，究竟喺邊度咧？咁樣。好笑啊！真係，因為你遲到咧好樣衰噶嘛，全部成團外國人，得你兩個係亞洲人嘅，咁你咪影衰啲亞洲人咯。你啲亞洲人，你成日遲到嘅咩？咁樣，好彩最後，其實啲外國人都成日遲到。係佢哋好準時啊！今次嗰班，哎，我仲有喎呢個團幾好嘅，上次跟 KKday Klook 嗰啲，佢有個午餐包埋㗎，包埋嗰個車程。包埋嗰個午餐，食完跟住你慢慢玩，成日喺個溫泉，喺呢個溫泉小鎮嗰度。有時即係如果你自由行，你唔想諗咁多嘢咧，參加呢啲當地嘅 local tour 係幾好嘅。係喎，我都 join 咗，我琴晚啱俾錢 join 咗一個下禮拜喺維也納出發去呢個匈牙利嘅布達佩斯同埋呢個斯洛伐克。哦，
係啊，即係 day 開心 trip 嚟嘅，但係就冇你係包嘢食嘅，照自己。嚇。我覺得唔包仲好添喎，如果佢有充裕時間，我都想喺嗰度自己揾想食嘅餐廳。通常都夠時間嘅呢啲 local tour，外國啲 local tour 咧唔會趕羊仔咁樣噶，我覺得幾開心嘅。係啊，係啊，我哋嘅鳥取團如果搞都唔會趕羊仔，一定俾大家慢慢 hea 下行下嘅，係咯。哦，鳥取肯定可以 hea 添啊，直情嗰個氣氛令到你會 hea。你上沙丘，我冇理由叫佢半個鐘頭來回，我都唔得啊！唔好講啊，你哋。我話如果你去啊，我今次玩嗰個滑翔傘咯，係嘛？要預時間俾你玩滑翔傘，我想睇下你孭嗰幾 kg 嘢硬上個沙丘，睇下你仲玩唔玩？點都要玩幾 kg 啫，應該得嘅。我影相都7 kg 10幾步啦。阿哥你而家幾多歲？都要啊，都要啊，快啲搞團係嘛？我同潘太應該都會玩，係咯。溫泉餅幾好食，係啦。我都怕集下時間，但係遲到啊。嗱，如果個團少人，你咪唔使驚咯，大家自己有，遲少少 OK 嘅。好似上次我哋博乜能去旅行去馬來西亞個團都係㗎。不過我哋啲團友都準時，大部分啊，好少遲。正常準時，可能就算遲得係5至10分鐘內5至10分鐘，我覺得幾接受嘅。嘛。係啦，唔係而家通常啲導遊都會問定你有電話會揾你嘅。係咯，咁樣咯，好啦，咁啊最後咧就多謝阿飛鷹幫嘅支持啊，咁樣好，咁啊今日時間都差唔多啊，多謝大家收睇啊，咁啊我哋下次再見。如果呢個團有咩最新消息咧，三米會公佈噶啦，再 update 大家。好，今日時間差唔多，多謝大家收睇，下次見，拜拜。拜拜。